教堂咧起之前，二戰大戰嗰陣時咧，就個炸彈就炸咗落嚟，就係呢個圓形大堂咧，就保持翻依家嘅完整嘅狀態嘅。我哋陣間就會入去裏面睇睇啦。就入嚟呢個嘅圓頂教堂嗰度啦。入去裏面咧係需要買飛嘅，係5歐。我哋而家上到嚟圓頂教堂嗰度咧，由上邊又望落去一條條嘅柱，喺度好有藝術嘅建築嗰個嘅特色啊！而家就上到嚟圓頂教堂最頂嗰度啦。嚟到呢度咧，睇下呢個嘅教堂上邊呢一度，嗱，我哋咧就上嚟到呢度咧，就對住去見到個圓頂教堂上邊呢個嘅圓頂咧，建築係好有嗰個藝術嗰個特色個頂啊！就好明顯啦，嗱，你見到一啲嘅白色嗰個嘅格仔咧，特別係白咗個位咧，就傳説就當年個炸彈跌落嚟就係由依個位落，但係冇爆炸到嘅，就保持翻呢個教堂喺呢個嘅完整。喺呢度就一路望落去咧，就係呢個教堂。係天主教做彌撒嘅地方嚟㗎。而家就落翻嚟地下呢一度啦，呢度咧就上邊見到係維修緊嘅。我哋頭先喺上邊嗰度嚟嘅，呢度就教堂嘅中央。一路過去呢度都好大下喎，都唔細嘅喎。如果你中意嘅都可以入嚟呢度坐下㗎，可以靜思。但係呢個人睇緊手機就唔係咁好啦。
呢一個炮彈咧，就係當時二戰大戰嗰陣時，由上邊天花跌落嚟呢個嘅教堂嗰個炮彈嚟㗎，就竟然係冇爆到㗎，即係一個嘅神奇嗰個嘅奇蹟，使到呢個教堂保留翻現在嘅位置，而家直至依家都有300幾年嘅歷史啊！而家嚟到呢度嘅後邊嘅咧，就係呢度見到一排排個座位，就係唱詩班嘅位嚟嘅。有一個就坐咗喺度，唔知係咪唱緊詩咧？我哋而家行緊落嚟呢度咧，就係1940幾年嗰陣時，二戰大戰嗰陣時落嚟呢度，就係呢個嘅避難所，係防空嘅地方嚟嘅。咁我哋而家沿住呢度咧，就落去睇下先。嗰陣時喺度嗰啲嘅工具咧，喺晒呢度。呢度有車衣啊，一般家用嗰啲嘅工具，簡便嘅工具，都喺呢度。即係呢度係。可能係一啲嘅或者係沐浴啊、清潔啊咁樣啦，有啲嘅水煲啊、碟啊、飲嘢啊咁樣嘅，呢個係防空洞。而家行緊呢一度咧，就係馬耳他個地方嗰度寧靜之城啊。其實呢度嘅咧，就係得幾百人居住嘅啫。咁而家一路行緊呢度，係咪覺得係真係好寧靜？係完全冇咩人行嘅咧？好有佢自己嘅獨特嘅風格。好啦，我哋而家嚟緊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寧靜之城。前邊呢個嘅正門入口咧，就係呢個嘅立迪姆古城，嗰個嘅入口處嚟嘅。之前有一套喺嗰度權力遊戲咧，就係個藍馬車喺度，由呢個嘅城門就入去裡面嘅。我哋而家就入去呢一個嘅立迪姆古城裡面去睇睇，一路跟住入。我哋而家行緊入去呢個古鎮裏面咧，佢其實裏面都好大噶。你話如果真係要行晒成個呢個嘅古城咧，呢個古城就起碼都要幾個鐘。我哋而家呢度咧就沿住呢度咁樣一路行入去裏面，周圍咧都好多見到啲坐嗰啲馬車去遊覽㗎，喺個古城裏面。有啲嘅茶座啦，
呢一個嘅立迪姆古城咧，唔講你唔知，原來都有成3000幾年嘅歷史㗎啦。係嗰陣時嘅咧，就聖約翰嘅騎士團咧嚟到呢個馬耳他簽都瓦萊塔就喺呢個古城嗰度嘅。咁樣就個歷史就係悠久亦都佢嗰個城牆咧，亦都係好堅固㗎。咁我如果行呢一度嘅話咧，就真係需要幾個鐘頭嘅時間㗎啦。睇下依個門啊，依個門柄已經係真係好舊式㗎啦。由此可見，呢一度係真係充滿曬歷史嗰個嘅遺跡嘅。咁樣就喺權力遊戲個劇集馬耳他，如果你 YouTube 搜尋都會睇到呢一度嗰個所拍嗰啲嘅劇集同埋嗰個嘅情況係點樣嘅。而呢度最頂上到去上邊，亦都可以望到整個馬耳他景嘅。我哋等陣就可以上去上邊睇睇啦。This one church.